嘅動作嚇。而家呢個動作咧，我哋叫前蛇，你見到咧好似一條蛇咁嘅動作嚇。跟住呢個係交叉前行交叉嘅動作。我向面前咧，佢哋會向後行喎。呢個叫做後蛇啦。接住落嚟咧係倒後嘅交叉動作，呢啲全部咧都係皮里波式嘅一啲嘅基本動作嚟㗎嚇。好啦，跟住咧會係難少少㗎啦喎嚇，呢個動作咧叫做 crazy 嚇。我做完呢個 crazy 之後咧，就會再做一個叫做 double crazy 嘅動作。大家見到啦，佢哋好犀利嘅嚇，咁樣行嚟行去咧都唔會踢到啲鐘嘅喎。好，做完呢3個嘅動作之後咧，佢哋會變一個咧用一隻腳行嘅動作，好似 S 咁單腳要咁呢個。我哋咧表演完7個基本嘅動作之後咧，就會擺個10分鐘咧做一啲組合嘅動作俾大家欣賞嘅。我哋請4位學員去為我哋表演下。我哋呢7位學員咧，基本上都係學咗呢個滾軸溜冰咧，大約一年起至到5、6年嘅時間㗎啦。